大家會點去定義一件物品嘅價值？取決於佢嘅價錢，佢同你之間嘅關係，會覺得壞咗嘅嘢就等於冇價值，直接唔要。但香港有班工匠仍然熱愛維修破爛嘅舊物，深信舊物背後承載住嘅係獨特嘅情感同埋回憶。想問咧，你喺深水埗咧賣遮賣咗幾耐啊？哇，好歷史啊！我今年都70歲咯，20零歲都賣到而家50幾年啦。除咗賣遮之外咧，仲有冇話有其他服務㗎？以往咧就希望幫下啲人維修下把遮，最主要就唔係講賺錢，最主要咧就講環保。因為呢個世代啲人乜嘢都掉嘅，其實有得整㗎嘛。嗱，我咧本人咧就邱耀威，呢個招牌咧，清朝22年至到今日，公元計1842年，距離而家係1882年㗎啦。我係第5代嘅傳人。個個街坊都叫佢做傘王嘅威哥，今年70歲，專係賣遮同整遮。鋪頭1個禮拜開足7日，風雨不改。好似今日咁，佢朝早去完睇醫生覆診，晏晝都堅持返嚟開鋪。哇！我揾你幾耐啊？記得啊，唔好休息啊！得，多謝。咗都唔捨得掉啊！係好用啊！係好襟㗎。好，拜拜。生意啊！好啊。啲客拎啲遮嚟咧，我就當藝術品嘅。遮咧其實係好美麗嘅，跳舞又用遮啦，表演又用遮啦，咁實用又可以遮太陽啦，又可以遮雨啦，真係好值得咧整翻佢嘅，唔係話隨便拎去垃圾桶掉嘅。嗱，威哥，我知道咧你就整遮好叻啦。咁我見到呢度前面有好多工具，可唔可以介紹下啲咩工具咧？嗱，咁樣嘅工具咧，其實係簡單嘅，不過有幾件咧係好特別。嗱，好似例如呢個鉗啊，叫做拆釘鉗。嗱，呢邊咪有個窿仔嘅，佢就愛嚟拆釘用嘅，地方買唔到嘅。拆好啲釘之後，你要安裝啦。呢個就係裝釘鉗，係啲遮廠特意去做嘅，又要火機嘅喎，有冇搞錯啊？燒爛把遮，係有啲位置要燒一燒嘅，咁危險嘅嘢都有嘅咩？係啊，咁所以就整遮好危險嘅。明白。咁呢把遮衰乜嘢啊？嗱，見唔見斷咗啊？見到喎。咁就揾一支咁嘅棒整翻落去。咁我哋揾鉸剪就好小心㗎。我今日係你嘅小幫手。係啦，剪咗呢條線，因為你要拆走呢嚿爛嘅東西。OK。呢支骨又係爛嘅，又要拆啊！拆釘鉗啦。係。咁咧喺個釘嗰度拆出嚟啦。咁樣拆。你覺得咧整遮最緊要係咩咧？係咪就係眼手協調？係啊，又要用隻眼對準位置，隻手又要好靈活，又要好小心。我覺得你寶刀未老喎。係爭啲㗎啦，70歲啦嘛，大話都成半個世紀啦。唔好咁講，唔好咁講。即係而家咧，上天留翻我呢條命咧，幫人哋補鑊㗎咋。唔
唔係講賺錢㗎。雨傘個傘字係由人字組成，代表大家喺同一把雨傘之下，風雨同路。威哥修補嘅唔只係一把遮，而係一段段關係。同你傾偈嘅期間，我覺得其實你係真係好有人情味，成間鋪頭都好有呢一種嘅感覺，係啊，非常舒服。最重要係人情味啊，係錢都買唔到㗎，係我呢個傻佬喺度傻下幫下手咯。就算唔使錢都幫人整㗎，冇乜所謂嘅。為咗要保留翻人哋嘅感情，或者呢把遮係拍拖啊，或者我嚟補鑊都似嘅。講件好笑嘅聽啊！咁有個後生仔，即係攞把遮嚟整，佢又唔講真話喎。我呢把遮係我女朋友啱啱發脾氣整爛㗎，你唔該你幫我即刻整咗佢補鑊啦咁啊嘛，又唔講喎。結果我要排隊㗎嘛，排到佢整好啦，揀碼俾佢。佢話你遲咗啦，我唔要啦。而家你俾翻我都冇用啦，你補唔到隻鑊啦。你幫我掉咗佢，費事眼冤啦。我心諗你傻仔嚟嘅，你早啲講啊嘛，早啲講我咪即時幫你，你可以補翻隻鑊啊嘛。整遮同修補關係一樣，都係需要耐性。威哥試過整遮，整到差啲搭唔到尾班車。耐性背後，威哥只係想為客人同自己留低一個開心嘅回憶。嗱，我知道咧，威哥仲有一對80歲嘅夫婦係咪嚟揾過你？係啊，連我自己都記咗幾廿年，都仲開心。係呢對老人家咧嚟到，咁佢啊嗱嗱聲個女士咧喺個袋嗰度攞把遮出嚟，佢就係呢把啦。哇！哎呀死啦！呢把遮又係幾廿年嘅。我話係啊，我嗰陣時17歲追佢嗰陣時間㗎，指住阿婆啊，而家咪我老婆嚟咯。哇咁樣啊！咁我好心軟啊！我話因為你咁恩愛、咁有情義嘅嘢咧，感動到你，我一定幫你整嘅。咁整好之後開心到不得了，都唔知點樣形容俾你聽。跟住佢又問價錢啦，我話唔使錢啦，送俾你啦。因為呢啲咁有感情嘅，我希望你保留住佢開心，1毫子都唔使俾。所以我覺得成件事其實係最緊要係你幫到人，人又開心，係咪啊？唔係計錢嘅問題㗎，有個記憶啊嘛，令到我成世都記住開心。因為珍惜2個字，跨越半世紀嘅定情信物，可以喺威哥手上重生。而威哥對遮嘅愛同埋珍惜，絕對唔比呢對80歲嘅夫婦少。如果實實際際講咧，一把遮咧可以用一世嘅。咩話？咁即係話我短命？唔係，因為一把遮可以用幾十年㗎。但係你哋唔識開唔識收，結果一把遮咪浪費咯。最緊要學下開遮。嗱，首先咧就揸住啲布，輕輕力拉出嚟。就千祈唔好咁樣掹，一嘢掹出嚟會點啊？成把遮俾你拆爛㗎啦！咁化學嘅咩？唔係化學。如果呢個掣咧超過120磅咧，就肯定爛咗㗎啦。跟住係有咁實揸咁實，唔識喐嘅要。跟住2個手指擺喺個冬菇定做乜嘢啊？就唔好推喎，係震開把遮，然後先上。我成日都好大力咁樣就撳出去喎。咁就浪費啦。收遮係點咧？嗱，收遮呢有個掣㗎，撳一撳，再拉一拉佢。好啦，咁就夠啦。跟住揾隻手係咁依揸住，細力。呢隻手就拍入去，去到呢度就算啦。一拍，嗱記得剩翻少少，跟住揾隻手圈住啲骨，揸住個柄，動起把遮咧就圈住就唔好喐喎。呢隻手就拍啦，再拍呢度就喐啦。嗱咁樣搞法咧，嗰把遮將會點啊？將會襟多5倍。其實咧，我哋賣遮呢行咧，我唔係大膽啲講，真係唔希望你咁襟嘅。但係由於我哋個家族係做遮嘅，因為做一把遮咧，如果由零開始啊，
要3個鐘先做到一把遮俾你㗎。你希望啲客咧唔好咁快爛啦，起碼都用得一段時間啩。只要保養得好，一把遮可以用一世，用嚟遮風擋雨。但整遮呢一行就未必經得起風風雨雨。嗱，舊日咧，我哋細路仔乜嘢都話修補嘅喎，連着嗰對襪都係修補嘅喎，衫又補啦，係咪啊？你煮飯嗰隻鑊啊，又係要補喎，幫佢修復咗把遮咧，就修補翻人嘅關係嘅，就希望人哋保留啲感情。保留一啲回憶，基本上係需要嘅呢啲行業。但係由於真係講實際揾唔到錢啊，咁如果你要交貴租，你又唔執笠，所以呢個行業咧，維修行業冇咁滯啦。或者威哥呢一間老派小店，就好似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咁，需要大家重視、珍惜，先可以繼續行落去。畢竟香港得返好少地方，仍然可以修補到呢一份觸摸得到嘅回憶。回憶總係會以唔同嘅方式存在。呢一間位於深水埗嘅錶行，開業超過半世紀，老派建築獨有嘅騎樓，再加上一個個舊式嘅玻璃錶櫃，承載住70、80年代香港人嘅回憶。入到嚟有一種感覺係，好似穿越咗時空咁。係，我姓陸嘅，就係負責經營呢間錶鋪啦。我做咗都有，我諗都有10年㗎啦。但係其實就呢間錶鋪嘅歷史咧，就更加耐咯。之前係我爸爸經營嘅，到而家啦50年。香港其實係好配合手錶嘅，以前手錶不離身。香港最出名原本嘅嘢就係效率高啊嘛，個計時準時，好配合香港人嘅精神嘅。陸生你好，嗱，今日嚟到你嘅錶行啦，我知道呢度有好多 vintage 古董錶，我想你介紹下啲俾我識得唔得？哦，有少少啫，有少少，有好多喎，見到呢度。稱得上古董嘅就好少嘅啫。係。OK。哇！就係好過100年啦，上鏈錶。過100年啊！咁呢隻算唔算係呢間鋪頭最古老嘅錶咧？差唔多啦。差唔多啊。佢呢個錶咧就以前啲錶好得意嘅，係佢呢度有個蓋嘅，咁你揾隻手指咧就可以揭開佢嘅啦。哦，即係可以睇到隻錶入邊嘅。係啊嗱。哦哇！揭開佢，見到呢度行緊，呢度喐緊。因為手錶有個前身就係陀錶啊嘛，陀錶有個蓋噶嘛，佢只不過係做翻個蓋喺度。啊，即係保留翻當時嘅 design。哦，明白。但係呢個錶咧唔襟戴啊，好易入水啊嘛咁樣。哦，即係洗手嘅時候一定要除低佢啦。同埋有汗都入啦，所以以前啲錶係唔襟嘅。但係佢呢個保存到仲行咧就好難得啦。係呢個真係好犀利喎！我知道以前嘅人就好中意送錶同埋買錶，其實原因係咩咧？錶係必需品嚟㗎嘛，好似你讀完書翻工第一件事你要買隻錶先。如果你冇隻錶啊，咁你唔知幾點。有冇遲到啊？遲幾多啊？跟住如果你知道遲到，可以諗到藉口同個老細解釋啊嘛。古老啲嘅錶啦，我哋話，我覺得係細隻啲嘅。係啊，以前咧就斗領錶嘛，即係女士又中意啲好細嘅嘢。係。例如呢隻啦，啲手鏈咁樣。哇！呢一個好特別喎，同埋佢顏色都好靚喎。呢個係9K 金。其實以前年代嘅人會唔會係更加捨得買錶咧？香港人咧，其實戴住隻錶咧係一種成就感嚟嘅，所以佢哋好中意戴住隻貴錶咧就去開工嘅，即係好似身份嘅象徵咁樣。係佢哋嗰個 partner 嚟嘅，所以佢哋捨得去用好多錢去買隻錶嘅。
手錶反映住昔日香港人嘅生活，喺呢度亦可以回顧當年香港槍林彈雨嘅歲月痕跡。其實80、90年代嗰陣時咧，都聽聞有啲人會打劫錶行，呢度有冇試過咧？試過，係，其實試過好多次嘅。試過好多次添啊！最大劑嗰次咧就開槍咯。嗱，呢嗰個位咧。哦，就係呢個。咁啊嚇到你好驚啊嘛！哇！不過最驚嗰個咧就唔係呢槍，係最驚係嗰槍，呢個先係夠驚嚇。後面呢度。係啦。係，我哋過去睇下先。好啊。就係呢個。就呢個窿啦，係啦。哇！咁但係我見到呢一張係師傅做嘢嘅台，當時有冇師傅坐喺度咧？有㗎，不過咧佢穿唔到佢，應該有個櫃桶啊嘛。咁佢好犀利喎！最驚係企喺呢度嗰個，係佢個子彈喺度飛過，哇！考得真係犀利。啲同事有冇攞錶啊？定保命先啊？第一時間驚到唔得，行都唔識行，都唔敢喐。哦，明白。太驚啦！咁但係當時損失有冇即係計過慘唔慘重啊？咁嗰次梗係好傷啦，因為佢搶咗好多錶咯，佢搶晒。哇！咁佢都幾狼死喎。開槍自然搶得係搶啦。手錶顯示時間一直向前行，但唔知由幾時開始，香港嘅時間越行越快。手錶講求分秒不差，但錶行竟然同呢一個城市出現時差。而家錶鋪係少咗，因為嗰個戴錶嘅情況唔同咗。係，其實我呢度好多嘅熟客咧，都係老人家嚟嘅。佢哋有啲都會戴智能錶，因為佢啲仔女驚佢哋出事啊。咁於是乎咧，智能錶有埋即係心跳啊。我諗遲啲有埋報埋警咧，可能仲更加多人戴。錶行式微，連帶負責整錶嘅錶匠都越嚟越少。但其實喺以前，生活水平唔高，手錶壞咗，最平嘅方法就係拎去整。老闆話喺高峰嗰陣，呢度係有5位整錶師傅。一日最多可以整到60隻錶。我咧就喺72年度入行，喺呢個鐘錶界咧，差唔多半個世紀有多噶啦，差唔多有50年。整錶咧就係最緊要你係嗰隻錶有冇個價值，同埋咧有冇呢個回憶。有嘅時候價值啲咧就唔係平與貴嘅問題，係時間所積累嘅嘢嚟嘅，係最緊要係呢一樣嘢嘅。Hello， 林師傅你好。你好。呢個應該係你嘅工作台啦。我知道係叫功夫位，其實點解係叫呢一個名咧？因為咧，我哋做嘢咧就喺呢度做嘢，因為做嘢就需要時間，時間就代表功夫，就係咁樣嚟嘅，所以叫功夫台。咁嗱，你做咗咁多年啦，我想知道有冇一隻錶嗰個客人嘅故仔好打動到你咁樣嘅咧？有時有客拎隻錶嚟，值得有價值嘅，我哋先幫佢維修。即係佢要 share 咗俾你聽個故仔先嘅。因為咧嗰隻錶或者嘅先人留落嚟嘅，或者佢好喜歡嘅呢隻錶，咁啊作為一種叫時間嘅回憶。有啲人拍拖啊，咁啊買隻錶俾個女朋友，咁啊10幾年後隻錶壞咗，翻嚟揾翻我整錶，再拖埋小朋友嚟買隻錶啊，俾小朋友亦有。以前嘅年代，好多人都中意送錶。聽過最浪漫嘅講法係：未來嘅日子，我想將所有時間都俾你。錶匠維修緊嘅，可能唔單單係一隻錶，而係一份冇被時間沖淡嘅心意。錶匠令手錶經得起時間考驗。但佢哋又對唔對抗到歲月嘅洗禮呢？以前咧就好多人整錶嘅，最高峰一日可以整到7、8隻。依家冇啦，依家有時一日都整唔到1隻至2隻。整錶嘅人比較少，淘汰緊㗎啦。呢行唔係辛苦，呢行比較冷門啲嘅。
因為以前嘅價錢唔同啊嘛，有食冇食，最緊要整翻隻滴滴啊嘛，依家滴滴都難整啊。聽到齒輪滴答滴答，就知道手錶已經整翻好，亦代表住時間1分1秒咁流逝。時間其實咧，你出世就存在㗎嘛。手錶有個特點咧，佢喐嘅時候佢陪你一齊生活㗎嘛。以前啲人戴手錶可能我戴咗30年，好似而家電話忽離身咁樣。好多時大家諗唔到一樣嘢咧，曾經有一班人好中意呢樣嘢嘅，然之後好俾心機去整，盡佢嘅能力做到最靚，唔得整到得㗎嘛。我整姐話俾你聽，肯定超過50年。接到呢隻錶，如果覺得係難整嘅啲舊錶嘅話咧，咁我哋整好咧就好有一種叫滿足感。我老人家咧，希望你哋大眾咧開心啲，整翻俾你哋有個記憶啊嘛。咁如果隻錶唔行得就唔係錶嚟㗎啦嘛，你會覺得一種遺憾嚟，因為你整得好你先至俾翻人㗎，咁佢嘅價值就喺度啦。我其實係想佢有啲嘢要完成嘅，貧窮嘅60年代原來係咁精彩嘅。時間本身係冇意義嘅，係我哋嘅經歷為時間賦予意義，成為重要嘅回憶。或者每樣事物都有佢專屬嘅時區，隨住時代變遷，老派小店係咪會被淘汰呢？當中嘅回憶又會以咩形式存在？呢啲問題，我諗只有時間先解答得到。